廣東話諺語俗語挑戰。遊戲玩法係咁嘅，根據諺語或者俗語嘅上半部分去接下半部分，總共有20條，睇下最後你接到幾多個。如果明白點玩，我哋就開始啦。成事不足，敗事有餘。有碗話碗，有碟話碟。你做初一，我做15。打完齋唔要，和尚冷手執個，熱煎堆批個頭落嚟俾你，當凳坐，活到老，學到老，秀才遇着兵，有理說不清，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為。若要人似我，除非兩個我。命裏有時終須有，命裏無時莫強求。知人口面，不知心。虎父無犬子，皇天不負有心人，為人為到底。送佛送到西，留得青山在。哪怕冇柴燒，是是但但。豉油撈飯，姣婆遇着脂粉客，珍珠都冇咁真。英雄難過美人關。唔知你又答啱咗幾多個呢？歡迎留言講你答啱咗幾多個。最後如果你鍾意呢個遊戲，歡迎點讚訂閱同分享㗎。下次再見啦！